唔知大家咧會唔會喺個操場嘅走廊嗰度咧，好中意喺嗰度圍觀一啲嘅球隊練習？會啊，睇開啲咩嘅？籃球睇咧？哦，睇籃球，男子籃球。哦，你咧？吱吱喳喳，吱吱喳喳，吱吱喳喳，一同傾。歡迎大家收聽吱吱喳喳一同傾。今日我就係你哋嘅主持豪子。氣咁 hea 嘅，驚嚇親人啊嘛！好，我係 Yui。我係阿豪。阿燕。好，我哋今日講嘅 topic 就係做運動啊，因為之前呢就巴黎奧運啦，咁香港嘅各位運動員都攞到唔錯嘅成績嘅，咁都首先同佢哋恭喜翻晒，你哋拍個手掌先。咁睇運動嘅時候呢，有時都會諗自己啊，如果自己有玩嗰樣嘅運動，有入去呢個嘅運動，即係巴黎奧運會，甚至以後嘅奧運會項目就好啦。即係可能自己可能有玩一啲運動，未必有喺入邊包括到咁樣嘅。咁我自己有玩開一啲運動，有玩閃避球啦，有玩過室內射擊，即係 IPSC 啊。可能呢個運動就大家就少聽啲嘅，同埋都有爬過龍舟。咁大家有冇平時玩開啲咩運動咁呢？咁逢端午節你係咪都會爬龍舟啊？係啊！哇，屈原要多謝你嘅。冇咁講，我都紀念下佢啫，唔係揾屈原嘅。好，我係講翻正經嘢先。我之前有玩過劍擊嘅，咁我係玩劍擊裏面嘅重劍。係啊，犀利啊！你哋咧？我依家有得閒打下籃球咁咯，咁我之前有學過羽毛球嘅，咁呢兩種運動都有喺奧運度，所以我都好專心睇奧運噶。你會唔會有時咧睇奧運嘅時候咧會話，嗰個人咁樣打交落去，我都勁過佢啦？你有冇咁講噶？有噶。唔係，我意思係即係我有啲建議係啦，咁啊，但係我當然冇佢哋嘅運動質素咁好啦，係啊，當然。愛欣呢？我中學有打排球咯，跟住幼稚園要跳個芭蕾咯，係咪要咁樣交代啊？咦，如果咁樣嘅話，我小學有打過羽毛球咯，都好多。係啊，咁大家點解會當初會接觸到即係你以往有玩嘅運動，又或者係而家都有玩開運動？阿 Yui 你當初係有咩嘅契機係接觸到呢個劍擊嘅？因為劍擊好，尤其是係中小學都比較少劍擊校隊嗰啲，會唔會你係一啲可能啲名校，可能啲名校啊先會玩，貴族學校先會玩㗎嘛？呢啲就唔講啦，費事講太多，俾人揭露咗你讀邊間。我係中一嘅時候，老師介紹推薦下我去參加呢一項運動嘅。咁嗰陣時我都唔知呢樣嘢係乜嘢，我先開始接觸咁樣。咁當初因為劍擊有分3樣，佢有花劍、有佩劍、有重劍嘅。咁當其時揀重劍咧，唔係因為我自己想，因為我咩都唔知嘛，都係老師按我嘅身高啦，我嘅力量，因為重劍嘅劍咧特別重啲嘅，而我嘅臂力咧都拎到下重，都拎到下啲重嘢嘅。咁佢就話啊，咁其實你都比較適合即係玩重劍，因為嗰時老師話啊，譬如玩你其他花劍、佩劍嗰啲，可能係啲身高啲嘅人，即係佢反應快啦，同埋要係啦，因為我係反應好慢嗰啲人嚟嘅咁樣，咁所以最後咧我就被編排咧就去參與重劍呢項運動而接觸到咁樣咯。係啊，因為之前咧奧運我哋都有香港嘅代表出去玩劍擊啦，咁可能都有啲項目係玩重劍，咁會唔會有時有啲朋友都會問你啊，其實點樣去計分啊？即係最基本嘅規則，佢會有問過你咁樣？有嘅，因為嗰陣時睇奧運，我同我屋企人一齊睇啦，咁樣跟住之後咧，即係佢哋都有問啊，點解打中咗又攞唔到分嘅咁樣？咁我諗重劍係相對簡單啲，因為重劍係3個劍裏面咧唯一一個係能夠即係同時得分嘅，係啦，咁即係佢打身體任何一個部分都得，即係你打佢後面又得，打佢前面又得，咁我唔知自己講咩係啦，咁總之就係打頭又得，打腳都得嘅咁樣，咁但係花劍同佩劍咧，佢哋就冇得
同時得分嘅，即係你有時見到阿張家朗有時候佢哋就會打某啲部分咧，佢着燈會着咗白色咧，就係因為佢打唔中某啲位，得分無效。係啦，咁佢就攞唔到分啦咁樣，咁所以重劍咧佢嗰個標，我當係標靶啦，即係如果對面嗰個對手啊個標靶嗰個位置會闊，即係會大啲咯咁樣咯，咁但係另外嗰兩種劍就相對細啲嘅，咁所以難玩啲，我會覺得係啊，但係重劍講緊嘅係耐力咯，因為其實你長期揸住個劍，因為其實都好重，即係對於我嚟講係重啦，咁樣啦，咁其實你長期你要舉，而你要記得劍擊咧，你係要類似有個扎馬嘅一個動作啦，係啦，咁你唔係企喺度打，咁你咪企喺度咁樣指，咁所以其實炒數啦，咁所以其實係好考你嘅臂力嘅耐力啦，又好考你嘅腳啦，咁樣其實所以其實劍擊係一個好考體能嘅一個運動咯，我會覺得。其實我嗰陣時學咧，你話係咪真係揸住把劍去學嘅時間，其實係少啲嘅，即係可能我6%嘅時間，其實我係考緊練緊體能，即係可能我會因為我學校有山嘅，咁我哋就會一朝早大家去跑山啦，跟住咧長期我哋都不停做好多 sit up 啊、掌上壓啊，去練自己嘅體能咯。咁所以其實，wow，thank you， 係啦。咁所以即係真係揸劍去練習嘅時間咧，其實唔係完全咯，係啊。我都相信有好多嘅運動咧，都即係主要練嗰樣嘅嘢，即係可能打籃球練射姿，或者係可能打排球練走位、無球走動嘅時間都即係可能會比較，即係開始就會比較少啲，因為大家都要去練翻大家啲嘅肌耐力啊，或者練下啲心肺嘅呼吸啊咁樣嘅，咁Oyen咁你嗰時係點解會話？我小學係冇玩運動嘅，跟住咧中學咧佢有啲咩嗰啲校隊選拔嗰啲有咩揀噶嘛，跟住咧嗰陣咧中一迎新咧咪8月尾嘅，跟住你就見到啲師姐喺度練波喎，跟住套衫好靚喎，好吸引啊，所以就跟住就拉住個小學一齊升上嚟嘅 friend 不如我哋報啊，都係一齊玩。跟住但係嗰陣佢就冇入嘅，嗰陣得3個人入嘅啫，就我啦，另外嗰2個人啦，然後我第一年係冇練過波，我冇去玩過。我係因為我覺得唔想自己，跟住我成年都冇去練過波，我成日都話我唔舒服啊，肚痛啊，跟住就冇玩。唔係個人入選咗咧，囂張咗。唔係啊，因為我冇運動個底啊，即係咧。但係佢選到。囂張。跟住，但係因為佢咪分甲、乙、丙組噶嘛，咁你嗰啲 Form 2啲打完就 Form 3就打乙組噶啦嘛，咁即係下年冇人打，即係下年得3個人啦。咁即係跟住就係個 Form 2嘅師姐就話：你哋要俾心機啲啦，如果唔係咧，下年就真係冇人噶啦。跟住我先翻去練波咯。三個人出唔到賽咯。係啊，6個人。跟住就係咁樣。你係打邊個 position？大錘。大錘。咩係大錘啊？殺波嗰個。即係佢咪有左中右嘅？係。左邊係大錘，中間係中間，右邊係 set。中間係中錘，右邊係右錘。通常鋒芒。鋒芒。但唔知㗎，因為咧其實咧佢哋教嗰啲嘢咧，我唔係好入腦嘅啫，我就知我要做啲咩咯。但係聆聽。因為佢講嗰啲 skill，因為佢哋會跟出去打青苗嗰啲，但係我係完全冇跟過出去，所以咧我對嗰樣嘢話係咪好熟，我唔係好熟咯，但我知點計分咯，至少。即係基本規則咗。咁嗰時即係你都話比較少練波啦，咁你哋同啲隊友出去比賽嘅時候，會有發生個情況就係人哋隊友好似知道大家想做咩，但我自己係自身嘅事。唔會啊，我係直情連對面邊間學校我都唔知嘅。我對於佢哋嚟講咧，我唔執着。我覺得呢種態度大家唔會學習，即係佢哋好緊張就要打邊隊啦，佢哋好勁啊嚇。咁所以咧，即係佢話對面嗰隊孖妹好勁啊！佢話因為佢打青苗佢會知噶嘛。佢話so what，即係我就冇佢哋咁上心咯。so what，我件衫靚咪得咯。我就係想着件衫出嚟。咁但係咧，你着咗件衫就覺得好尷尬，因為佢係內級嘅，跟住就原來唔係咁靚。但係你話會唔會溝通啊？所以唔練波啊。係
係跟住你話同埋佢哋咧會好成日喺度嗌我嘅，跟住我係會我嘅咁樣啦，跟住佢好細聲嘅。跟住佢哋成日話我好細聲啊，聽唔到啊係啊，跟住就係咁啦，但係維持咗6年咯呢個狀態。哦，因為我自己打扇避球嗰時候咧，都有類似 ON 嘅狀態，因為我自己本身可能中意件衫，一來件衫都幾靚嘅，有幾年嘅衫都係靚嘅。咁二來就係因為有時我去同唔同嘅隊去打比賽啦，咁有時同啲隊友就未必嗰個默契係夾得好好，因為佢哋自己出邊又去跟第二啲球會啊，佢會去做啲比較加強啲嘅訓練啦。有時佢哋自己會係去一啲嘅 gym room 度自己去做 gym 咁樣，大家佢哋本身都有傾開有唔同嘅對策咁樣。咁我自己都係一個即係單純一個防守球員啦，有時我都唔係好知道佢哋想去做啲乜嘢，我自己又唔夠膽去主動去攞個波去幫手去攞翻個球權 even 係攞個波去攻擊其他即係對面嗰啲隊，咁有時都會發生啲尷尬嘅情況，就係大家冇溝通到，有誤會而產生咗一啲嘅誤會，唔係有少少誤會都唔緊要，但係比賽嘅時候，有時就係因為缺乏咗大家嘅溝通同一啲嘅即係列一默契嘅事，會令到發生咗 turnover 嘅情況，咁大家都會唔開心。但係我而家跟嗰隊波就好少少，係每次打完個比賽之後都會係會係拉埋，即係個隊組拉晒大家喺後邊個公園嗰度去傾翻話，喂，頭先入邊啲位係可以做得更加好啊！邊個其實我哋可以做一啲嘅默契，或者打一啲嘅 signal，even 係可能做某啲嘅動作去代表我哋即將要去做啲咩嘅行動，所以我覺得其實尤其是即係大家如果係有玩團體運動，都係覺得係一件好辛苦嘅事，就係大家要夾，即係要夾嗰樣嘢都要啲時間咯，唔係單純係操體能、操球技、睇 video 就算咯。不過我諗每樣運動只要係一啲團隊運動，特別係球類啦，我諗嗰個溝通默契係比較重要。即係有時啲人就話你有一兩個咁嘅球星都冇用啊嘛，即係有時嘅一個團隊發揮出嚟真係好重要咁樣咯。係啊，咁我自己就我唔係嗰啲專業嘅運動員啊，咁我即係點解我當初會接觸運動？我第一個接觸嘅運動係羽毛球嘅，因為係純粹屋企人。啱啱睇上集你就知道我係一個好現實嘅人啦，係咪？咁我為咗有一間中學咧，我就去開一個運動啦。咁然之後咧，咁我就去學啦。我無啦啦俾我阿媽滴咗去嗰啲咩運動場嗰度咧，喺度學啊，又要學步法又成啊，都覺得好乞人憎嘅做運動。係啊，之後咧。係咯，咁咧就咁樣接觸啦。咁但係本身中學都好少做運動，加上我嗰間中學原來我學完羽毛球係冇羽毛球隊。咁你要落公園同啲伯伯傾爸爸偈，打係啊，可能就養成咗呢個周圍撩人講嘢嘅習慣。哦，好好好，係啊，咁啊，咪呢個好失望咯。練完之後冇羽毛球隊，都係為咗 CV 嘅。係啊，入到咯。然之後本身當初都放棄咗運動嘅，都心諗學咗咁耐都冇用嘅，就唔做運動啦諗住。之後但係後尾發現原來同班 friend 玩下都幾好喎。咁之後我班 friend 打籃球咪打下咯咁樣。你通常係打啲咩位置？唔知啊，射下波咁嘅啫。我嗰啲 point guard 嗰啲。係啦，後衛啦，係啦，波咁樣。冇錯冇錯。咁啊，所以因為嗰陣時咧，你知中學生涯一定係有一啲咁嘅 P.E. 人噶嘛，係啊，咁我自己唔係嘅，咁啊嗰陣時我就會覺得，唉，成個中學生涯好後悔添，即係冇咗個機會玩運動，咁啊，但係嗰陣時個 P.E. 阿 Sir 講咗一句好啱嘅就係，其實唔緊要嘅，你大個咗之後出到去咧，大把嗰啲咩衛生杯啫，你中意點玩都得，係啊，即係出去嗰啲公開比賽都可以玩，係啊，之後我就發現阿 Sir 講得啱，你贏，冇錯，係啦，所以就係啦，咁我嘅接觸運動就係俾阿媽逼。係頭先最新佢都講咗一樣嘢，就係大家中學時候總有一啲時間係好，即係對於運動人 P.E. 人係一個好仰慕嘅眼光啦，尤其是可能對住啲排球隊隊長、籃球隊隊長、足球隊隊長，或者 even 係田徑隊。OK 冇嘅，唔知大家咧會唔會喺個操場嘅走廊嗰度咧，好中意喺嗰度圍觀一啲嘅球隊練習？會啊，睇開啲咩嘅？籃球睇咧？哦，睇籃球，男子籃球。哦，你咧？我唔想啊，因為
一放學一出到走廊就見到啲排球隊喺度練習係㗎，嘛？仲要係女子啊，哦，係真係唔知點解你你個又咁奇怪嘅你，係咪？咪係咁啱嘅。哦你咧你咁啱，係真係咁啱一真係放學就見辛苦。你啦，真係好啱，係咯，日日都撞到好好，啊，同埋我仲有想問，所以冇羽毛球隊啊，得女子排。可能其實有嘅，我唔知啫。冇啊，乒乓波呢啲冇人睇佢練波噶，快就係喺離遠嗰啲就聲聽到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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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算噶啦，係冇乜係咯，冇辦法。以前都係想入嗰啲校隊，因為嗰個 bonding 係比較勁嘅。咁後來發覺自己可能都係嗰時啲溝通技巧都唔係咁好啦，咁冇辦法，唯有退求其次去玩一個個人啲嘅運動咧，就係打乒乓波。我嗰時都入咗乒乓波校隊嘅，但都係揾到一啲趣味喺入邊嘅。一來就係好多嘢都係自己去掌控翻，就係就算叫做失誤都係失自己，就唔會話係因為其他人因為隊友因為隊友而嬲嘅。咁第二就係其實我都幾中意乒乓波啲嘅好細微嘅位，就係落船嘅時候要睇對方嗰個手腕係落咩方向就去打翻嗰一球。咁當然啦，睇到還睇到，接到還接到，係兩回事嚟嘅。咁我就未係好做到後邊嗰個步驟，所以自己啲成績就麻麻地咁樣啦。哦，落船嘅意思即係個波跌到去嗰個台，即係叫落嗰粒船波，即係唔會直出直入，嗯即係會帶點，佢會識旋轉，即係好似我睇動漫嗰啲咁樣啦。係啊，哇塞！哦好，OK，係啊，就係咁啦。咁我以前都係想入田徑隊嘅，但係個 Miss 嗰次體育 Miss 同我講話，你都係打翻好啲乒乓波先啦，你專心好一樣嘢先啦。因為嗰時我自己都係好想玩田項，想玩跳遠嘅。嗰時即係陸運會啦，我係入到決賽，我係雖然我攞唔到頭3名，咁而且個頭3名全部都係校隊嚟嘅，咁我自己都攞到第4，咁嗰時我都覺得啊，不如都入下田徑啊，其實都佢件背心啊，嗰個校服都係幾 charm，有件背心嘅運動都可以幾引有幾多究竟有幾吸引呢？係都幾 charm 啊咁樣，咁不如都試多樣啦。咁最後尾都係聽翻我個頭 Miss 講話，專心做好一樣嘢先，唔好咁即係分散投資咁樣啦。不過我諗無論運動定係我哋平時都我諗會 focus 一樣嘢去發展會好啲嘅，即係除非可能係真係試過啦，唔適合自己先至會再去轉會好啲。係啊，不過啱啱其實你都有講嘅就係無論乒乓波係啲細微位，即係其實我諗唔同運動都係嘅，即係我哋真係要好去擺心機去專注鑽研嗰樣嘢，咁就係會係咯，會好啲咯。同埋最緊要都係同其他人嘅溝通，我頭先都講得好，都幾重點咁講，因為以前都試過一啲球隊或者係我啲其他玩運動啲隊伍，就係因為缺乏咗溝通而產生咗啲爭執咯。就好似今年我去玩龍舟嘅時候，因為我係負責坐頭1-2排，咁頭1-2排要做咩咧？就係要負責去帶翻後邊9排至10排嗰啲嘅。即係節奏去落，即係划水拉個槳，再拉翻個槳上水嗰下個 beat。咁我自己都嗰時係有少少心紅，都係想快啲，盡快爬翻去個岸邊嗰度。因為嗰時個成績都係拉得好近同其他嗰啲嘅人，但係就令到後邊嗰啲 beat 就甩晒，隔離嗰個人都甩埋個 beat。咁之後上到岸我就。後邊嗰個嘅隊友就有帶咗都少少嘅情緒同我講翻話，喂，你做乜嘢啊？做咩嗰時好似老衝啊咁樣去，好似忽略晒後邊嗰啲嘅人嘅節奏去爬啦。因為我哋嗰條 team 其實嗰個個人能力都唔算係太過高嘅，大家都係嗰個即係能力都係比較一般啲，咁就冇辦法可以帶翻更加大嘅力量去推隻船喐。咁嗰時我本身都嬲嬲地，但之後我再冷靜翻，我諗翻係啊，其實團體運動就係要 take care 埋其他人嘅能力，其他人嘅叫做即係對嗰個運動嘅認知啊，唔係話你想點就點咯。如果
都係好似我咁去 run 一個團體運動嘅話，其實嗰隊波嗰條船好快就會散。係啊，你一個人撐都得咯，咁樣。係啊但係我出題外話，係喂，如果你撐龍舟咧，係如果聽嗰啲日本嗰啲咧好型嗰啲歌咧，會唔會啱翻個 beat？即係咁樣。激昂啲嘅歌，係啊，太即係嗰啲嗰啲，唔係即係係啊，係咪有？個人喺度。要嗌噶嘛？哦唔係嘅咩哦，即係前面即係坐喺龍頭嗰個人係負責播啲流去帶行曲咁去帶樣，票。我哋通常即係嗰啲我哋通常即就唔會做係話 zombie 嗰啲，跟住啦，但係你個 beat 應該係根據成條係啊 team 而家個 beat 係點，所以哦，唔應該係跟嗰首歌，係啊係啊，哦我哋係會同翻坐喺船頭打鼓嗰個人去夾翻我哋隻船個節奏喺起步嘅時候要咩 beat，去到中段打咩 beat，最後咩衝刺再打咩 beat 嘅，唔係話你有咩 feel 有咩 vibe 你就打 your 佢 soul 唔係 DJ drop the beat。我覺得奧運可以加入呢個音樂系嘅龍舟，因為當咗 zombie 一路唱一路爬。對唔住，好嘅，好嘅。不過你講起日本咧，即係我哋爬嗰時候都有一對龍係日本龍嚟嘅，佢哋係真係好齊心，好齊係好個拍子係好犀利。我唔知係因為佢哋嗰個叫做民族嘅一啲嘅文化定係點樣啦，佢哋係非常之齊心。即使可能佢哋最後尾個成績唔係或者係頭3個嘅話，但係佢哋其實都係真係俾我哋感覺到就係齊上齊落，嗯一條船一齊去個終點。我係真係幾 respect 佢哋嘅。不過雖然通常贏嗰啲都係啲外國人嗰啲龍啦，有一隊就好犀利嘅係列支敦士登海軍。我哋係啊，佢哋係成隊嗰啲，我唔知啲退役海軍啦。但係問題係佢哋個國家係冇海㗎，哦，好搞笑啊！呢個係我哋即係爬龍舟每年都話，嗯哎呀又要同佢哋爬啦，我哋要走線啦，我哋要去走線去退役，求其次攞個即係叫做識緊啲嘅成績就算啦。呢個都係一個趣聞嚟嘅。咁如果係咪即係講到趣聞？係我參加學界比賽嗰陣時咧，因為我哋玩劍擊咧會戴住個類似頭盔嘅物體噶嘛。咁其實咧，當你戴住個頭盔嘅時候咧，其實外面世界嘅聲音咧會減到好低。嗰下咧，你聽到咧，淨係聽到自己嘅呼吸聲。即係咧，因為我玩重劍咧，我嘅策略咧就係不停跳躍啊。令到對手難以係啦，即係難以去攻擊到你啦，即係佢哋都會好容易 side check 啦咁樣。咁我記得咧，當其時咧，我就算唔算叫趣聞咧？我覺得都算嘅，係啦。即係我戴住頭盔嗰陣，淨係聽到自己嘅呼吸聲啦，我完全聽唔到我教練噏乜鬼嘢啦咁樣。跟住我就不停喺度跳嚟跳去，跳嚟跳去，跟住我其實我教練叫你唔好跳啊，唔好跳啊。跟住後尾呢後尾係有贏到嘅，咁但係付出嘅代價就係咧，我去到因為學界係一層層上噶嘛，你一 round 贏咗啦，但係下一 round 咧，當對手已經知道咗你嘅政策添，係你嘅策略係咁樣嘅時候咧，係啦，其實佢哋好快就會知道點樣去破解你。但係嗰陣時咧，因為我太專注喺自己嘅呼吸聲，我直聽到。係啦，咁樣啦，咁樣我就冇留意到，因為嗰時個教練咧，聽翻我 friend 講咧，係勁大聲，因為佢唔可以太近嘅，唔好再跳啦，勁大聲啦，咁但係嗰陣時我都聽唔到，跳得再大，係啊，跟住完咗之後，佢以為教練叫佢跳多啲。我真係冇理到咁樣，跟住完咗之後都有俾教練話咁樣咯，咁但係 O K 你都聽唔到嘅，冇辦法嘅。係啊，但係係幾得意嘅，係啊，當我個 friend 扮翻一次俾我聽嘅時候，好好自笑帶。AirPod 入去。有一大大下甩咗落件衫嗰個位啦。啊，唔好意思，等陣先暫停。係啦，咁樣咯，咁就係咁啦。呢個有時就係少少分係享做運動，你都會入咗一個狀態，就係你對於隔離嗰啲聲係完全聽唔到咧，就係聽到呼吸聲。太專注，太專注，又唔係太專注。有時我覺得專注係一件好事嚟嘅，就係可以俾你好清晰咁了解緊對手想做啲乜嘢。咁有時即係呢個我自己諗法啦。咁有時教練喺個台下邊，可能真係會未必去望到你發生緊啲咩事。咁我覺得有時未必話太過。即係唔好太依賴教練，有時真係要相信多啲自己當刻嘅判斷。因為我自己一時做運動都係唔係太相信自己嘅當刻嘅判斷，所以令到有時做即係可能打比賽嘅時候就會
落錯一啲嘅決定，令到自己嗯嗰隊波去失去咗個機會去做一個進攻咁咯。係嗰啲啊都要係日積月累去積翻自己啲經驗去要做，先至可以培養到出嚟嘅。喺個眼邊自信嘅方面係。同埋我想講嗰陣時咧，戴住頭盔咧，啲汗咧係咁滴落嚟啦，但我又唔可以抹喎。跟住咧去到呢一度啦，跟住隻眼咧已經開始就眨。眼葉啦，葉啊，我會靠我嘅眨眼法，令到嗰滴汗快啲滴翻落嚟。你知啲間間先，死啊！啊，真係好辛苦噶，我想講我好焗噶咁樣啦，跟住每一次都好尷尬咁樣。可能咁我想問 Jason，你喺比賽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咩即係叫做特別嘅叫做經歷啊，或者啲感受咁樣？因為我哋都講咗話係可能專心或者太唔專心嘅時候發生啲咩事啊嘛。我最記得係因為嗰陣時我自己係同班 friend 組隊去玩下啦，咁之後嗰陣時係無啦啦俾個，因為咁講，我哋為咗有得打波，我哋就去咗個。唔知出唔出得街啊？照講啊，去咗我哋就去咗個教會嗰度咧，咁就去打一啲叫做教會杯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咁嗰個教練即係嗰個牧師咧，就鼓勵我哋呢班嘅年青人啊，就一齊去打比賽啦。係咁之後咧，點知佢揾咗一班甲二甲一嘅人同我哋打，哇！個個都係米8，最矮都米8。之後我。係啊，之後咧，我哋嗰陣時咧，我試過有一個趣聞，都唔係趣聞，係我嘅雨事啊，就係我俾人撞咗一下，喺個球場度碌咗3-4個圈。嗰啲全部都係嗰啲好大隻啦，米8幾啦，係啊，但佢冇犯規噶。之後咧嗰陣時咧，不過我好開心嘅係，都叫做自己有曾經同過呢一啲 level 嘅人打啦，係啊，即係我自己覺得會好嘅，但係都好瘀咯，即係。不過我覺得唔緊要嘅，呢個經歷係即係對於我嚟講係，我會成日講你有冇同佢哋打過？我有咯，咁樣。你有冇滾過4個圈咯？係啊，我就喺球場碌過4個圈瞓過喺度，係啊，我覺得你得唔得？ OK 喎。咁安然你打排球嗰時候會唔會話有啲咩特別嘅事啊？重錘嗰啲我課後會每日都會去練波，練到對鞋爛咯，因為嗰陣着皮鞋打嘅，即係咧因為星期5、6先會練波嘅，係咁即係星期5課學練啦，同埋星期6晏晝練啦。咁但係因為咧平日咧又好想打猜波，跟住就會就咁着嗰對皮鞋，跟住咧每3個月換一次咯。跟住咧，然後咧我哋就會由4點跟住喺度猜波，猜到6點。跟住咧，佢班人咪好中意喺嗰個博度睇嘅嘛，我哋一改一下揈。跟住啲波成日打，因為上面係2間課室咁樣嘅，跟住啲波成日飛咗入去咯。跟住冇打爆啲槍啊嘛。冇咁嘅威力住。不不過佢好搞笑嘅係咧，我中意同低啲 form 嗰啲一齊練波，跟住佢就嗌到鬼5馬6咁樣，心諗做乜勁？恰佢哋。我唔係恰佢哋，即係猜波有下手、上手同殺波噶嘛，輪迴噶嘛呢啲嘢係咪先？哦，係啊，跟住就係咁。同埋成日覺得打排球下手咧，嗰啲手腕係勁痛，爆晒啲微絲血。你試下冬天練波啊，冬天會仲痛，好正啊！係嘛？冇啦，我都係唔試。要試依家下。就係咪都係仲痛？同埋好搞笑噶，我咧嗰班人啊，即係我 I mean 同級嗰班啦，佢哋全部都傷晒，係得我一個冇傷過。哦，唔夠勤力練波啦，咩啊？出事啦，唔夠勤力練波啦。唔係佢鐵人。唔係，佢保護得自己好，係冇錯。係佢哋個個一係穿魚蛋，一係拗柴，嗰陣心諗做咩事啊？哦，因為我成日都唔係好明。唔係嘅，因為有時唔止排球，其實其他運動大家即係可能打得耐或者打一段時間，點都係會有少少傷嘅。我自己可能爬龍舟啊，都爬傷咗隻手指嗰啲較位咧。之前我係捉得太緊，冇錯，就係捉得太緊。所以任何嘢都唔可以捉得太緊。所以有時候要識得放手。就係因為嗰段時間係自己都好想，有想唱歌啊？唔係唔好意思，係你繼續。因為嗰段時間自己操龍舟都操得好密，同埋都有少少打咗少少情緒操啊。因為其他一啲人都係唔係成日嚟練，都係嚟頭1-2次，跟住臨比賽先嚟，跟住就比賽就會有個情緒就喺度諗，喂，一條龍咁少人咁。點樣去即係 train 得好，爬得快咁，有少少壓力落咗自己度就，爬快啲啦，爬快啲啦，爬快啲啦，跟住就自己都冇好好咁樣保護自己隻手指，就最後尾6月有場比賽，我係
3場比賽我都落唔到，我都係喺岸上面做即係派邊個人落去爬咁樣。咁 so 好彩都係有個唔錯嘅成績嘅。同埋以前啱啱學閃避球嘅時候，因為我自己都係未學識一啲嘅動作去接波啦，我成日都係將隻手係咁樣去即係叫扮去接波，跟住我10隻手指每一隻嘅手指甲輪住爆甲，爆咗成2個月度，同埋間中都會篤下魚蛋啊。最驚都係食波餅噶啦，因為我食過一個波餅喺對面好勁，唔係同校嘅，但係佢高咗方，佢打中間一嘢發咗落個頭度，哦，好痛啊，係腦震盪咗。係啊，同埋有時我哋閃避球咧食波餅咧係唔會當對面犯規嘅，因為有個閃避動，你只有個閃避動作，你就算咁樣我踎低嘭食波餅都係當我已經出咗局咯，所以有時都係好唔抵，同埋好當初玩嘅時候覺得好冇乜呢個叫做好冇癮啊，玩得又好快死，自己又即係唔係好識得跪低，嗰時唔係好識跪低接波，有一段時間都係練少咗閃避球，好似外影咁樣練少咗波，但係之後都揾翻啲再啱嘅隊友，咁大家一齊去努力，一齊進步，一齊練，咁就最後尾都叫再 pick 翻閃避球，同埋而家都叫開始揾到自己個 position 啦，就我都係做好好地做個防守，接到波就非常好啦。接唔到波，留到個波喺我哋嗰邊個場，咁我都叫爭取到個球權俾翻我哋嘅隊友。咁呢個都係一個雖然係少少即係練一個技巧都係少少辛苦，少少痛苦，因為都要克服俾人爆頭一下啦。但都係一個滿足感嚟嘅。你哋有冇啲乜嘢？即係可能玩呢個運動時候有冇啲咩辛苦嘅嘢啊？咁嗰啲啊？都係練體能咯，我諗練體能真係最噩夢嘅嘢嚟嘅啦，係啊，即係無論有啲咩跑啊，嗰啲咩掌上壓嗰啲，真係會死嘅。特別咧，你知㗎啦，嗰啲團隊運動咧，佢無啦啦有一個，喂，佢停咗之後繼續跑咁樣，之後嗰啲位咧就係係咯，練體能嘅辛酸比較多。如果你話可能比賽或者其他平時嘅話，啲辛酸都唔算多，反而幾 enjoy 同其他人一齊去努力嗰個位，我會幾中意嗰個諗法，係啊。我嗰陣時我記得，因為以前翻學好早噶嘛，幾早我唔記得啦，我記得好似8點咁樣係嘛，咁我嗰陣時咧，我哋唔知6點幾咧已經約埋咧要去跑山啦，跟住可能跑到去7點幾嘅時候先至大家更衣啊，跟住上堂咁樣，即係講緊其實如果我上堂又要再放學。你唔係淨係放學喎，即係好廢話。放學嘅話，我仲要去即係操場嗰度，可能又要跑圈啦。跟住之後，我哋每人又要可能做掌上壓，可能我哋會每個禮拜遞升嘅咁樣啦。即係佢當然有個底線啦，即係可能做200下咁，但係每個禮拜係輪流咁樣遞升啦。跟住咧，我覺得嗰陣時我有時會問自己，我喺度做緊啲乜嘢咁樣啦，因為嗰陣時。無啦啦俾人踢咗入去，跟住無啦啦又做勁多體能，因為我跟住嗰個老師加入咗之後咧，跟住之後田徑啦，跟住嗰啲咩接力賽啦，跟住唔知嗰啲咩嗰啲唔知乜鬼咩3項咩人啊，係即係嗰啲 friend 啊，跟住老師又揾我啦，跟住無啦啦就要越嚟越多咯咁樣，咁到我其實我自己最 enjoy 嘅。都係真係我同我個 friend 或者同我啲隊友真係對劍嘅時候最開心，即係當你真係着晒成 set gear， 跟住之後就即係佢有個夾住呢件衫噶嘛咁樣，哇！當你真係模擬一次真係去打比賽嗰陣時，我就會覺得係我最 enjoy 嘅時候咯。咁但係當然我記得最辛苦有一次比賽就係我同其中一個港隊嘅師姐同隊打團體賽咁樣啦，即係個人賽咧贏定輸咧我都冇乜感覺，即係贏咗我開心咁樣咯，輸我又唔會特別唔開心。咁但係當我同呢個師姐一齊去同隊打比賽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好大壓力，好似好驚拖累。係啦，因為我唔記得咗嗰陣時團體好似有4個定5個人嘅，我唔記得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因為最勁我一定係佢啊嘛咁樣，咁佢又好着緊啦咁樣，咁我就好驚我令到即係個分數好落後，然後令到佢又追得好辛苦咁樣。即係雖然佢冇出聲，佢又唔係鬧人嗰啲咁，但係其實你會感受到人哋嗰種感受咁樣咯。咁所以其實全程嘅比賽都係好
其實我係 enjoy 唔到嗰個比賽，我反而我係 focus 咗喺佢個情緒入面咯，咁樣。咁雖然最後我哋係攞獎嘅，跟住之後咧，我哋都有俾人訪問，仲上咗報紙，跟住好開心咧咁樣。咁但係，哇！嗰一刻完咗之後咧，即係個記者問啊，你哋依家有咩感受？哇！我嗰一刻真係忍唔住唞大氣就，跟住我終於即係即係唔使令到師姐咁辛苦咯，咁樣跟住之後，嗰一下，我覺得係我參加咁多次嘅比賽係最辛苦嘅一次咯，咁樣咯，係啦，咁所以我諗係啱先毫子，即係你一直有講，即係團體賽就係講緊，當你有一個實力比較強嘅人，你強嗰個人自然辛苦啦，但係其實我哋呢啲可能冇。追唔係好勁嘅人咧，其實我哋自己都好辛苦咯。即係有時候我覺得團體即係運動嘅時候，即係體育呢一樣嘢，真係會訓練到自己嘅意志咁樣咯。係啊，咁呢個係我最辛苦嘅。我想八卦問咧，你嗰位師姐有冇參加今年嘅奧運嘅？我冇留意佢啦，已經。OK，但係佢。冇名，應該冇攞獎啩。OK，同埋我嗰陣時識佢，因為佢嘅年紀都係咯，我諗可能上幾年應該有嘅。哦，因為運動員有退役嘅時間噶嘛，佢應該上幾屆可能就退咗咯。係啊，係咁樣。係啊，但係我年紀唔係好大噶咋。你繼續講一次。講完啦，你繼續。你繼續。我會覺得嘅係。你好似多咗另外一班朋友咯，即係因為佢哋嚟自唔同班、唔同級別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啊，你喺間學校唔係淨係得你個班嗰幾個 friend，而係你每一級都有幾個會識嘅，然後會一齊即係somehow其實每次練波可能2至5半咁，但係就你會留到6、7點咁，你都唔捨得走，嗰樣嘢係啊幾得意㗎喎，即係你明明都返學你唔會同佢有啲咩，即係唔係一齊上堂，但係就係練波嗰下。即係講真，前面體能嗰啲好辛苦啊，但係你永遠就好期待最後尾嗰半個鐘可以互相打比賽嗰個位就係唔識講啦，係開心，然後啊又會一齊慶祝生日啊嗰啲，然後一齊出去玩啊，嗰個係另外一個團體嘅 bonding 喺入邊產生咗，somehow你就會覺得啊，佢哋唔係純粹你嘅隊友咯，而係同你去經歷咗成個中學嘅生涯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啊幾得意喎，點解無啦啦純粹可能當初啊因為嗰件衫靚，但係你點知你諗咩？一件衫嘅相遇係啦，即係咯，雖然somehow件衫唔靚啦，最諗尾咁，但係係咯，就會有唔同嘅嘢產生咗，然後就會啊，可能而家有幾個 friend 都係咁樣 keep 咗 contact，咁會繼續傾落去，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同埋有樣嘢我覺得好啱嘅就係打波，即係比賽嘅時候，其實唔係要點樣去贏對手啊，成日覺得係你點樣做好自己，唔好令到自己失分呢樣嘢，其實已經係最好嘅得分咯。我覺得呢樣嘢同佢有啲影響到你，即係影響你本身你做人啊咁樣嘢，就係你唔好諗到你自己有幾大影響力先，做好自己嘅本位，做好先好再諗其他嘢。呢樣嘢係我覺得嗰樣嘢俾到，即係排球呢樣嘢俾到我最大嘅一個影響力咯。因為我自己玩閃尾球，有時即係前中期咧，我自己都係想即係 contribute 到成隊波多啲，但有時就係自己一啲嘅能力真係不低啦，同埋自己可能有啲嘢可能有個想法係 OK 嘅對呢隊波，但係我自己就未有呢個嘅體能或者咩 sense 去做到呢樣嘢，反而會搞到弄巧成拙，又會俾其他人去又唔係叫責罵嘅，即係可能叫做提一提你自己係。呢樣嘢可能有啲不足喎，但係我嗰時自己係都係比較自我啲，都係覺得你有時夠 turnover 啦，點解你又鬧得人，我又唔鬧得你咁樣啊？咁嗰啲，但之後再去冷靜翻諗翻，就係唔好樣嘢都係由自己出發咯，而可能有時候都要去代入翻去其他你嘅隊友去諗翻點解嗰一刻佢要咁做，咁。就會理解到翻其他人其實未必真係針對你個人，可能真係針對件事咁樣咯。但有時自己以前就係唔係好成熟，就會唔小心發咗啲脾氣落去自己個隊友度。同埋有一樣嘢，我覺得幾重要就係做運動會令到自己更加容易清楚諗自己其實係想達到啲咩目的，想做啲咩，即係可能比賽有啲咩嘅對策啦，同埋自己可能我
即係做運動嘅時候，即係我呢排都有做翻 gym 啊。咁我知道自己係可能背脊啊、啲腰啊係有啲痛症，咁我就可能要做某啲嘅動作，做幾多 set，去做啲咩位置，去令到自己去提醒翻，哦，可能我某啲嘅位置係即係個肌肉唔夠強壯喎，咁我做翻好，我 keep 住做，咁我個痛症就會唔見咗，都係為咗自己健康着想，同埋自己會揾得多咗做運動以外一啲關於自己健康營養嘅資訊，可能食啲乜嘢，或者係幾多點瞓，飲幾多杯水，就令到自己將來個人係健康啲。咁我都覺得做運動係一個愛錫自己嘅一個行動，一個活動嚟嘅。我諗做運動真係可以了解多啲自己，即係有啲咩需要，或者根本就係自己個目標喺邊度咧。不過啱啱都講得好，就係啲團隊運動真係好需要去諗下隊友，其實自己同隊友嘅相處係啲咩？不過我想問 Yuri 咧，啊做咩？唔係問年齡，我想問咧咩事啊？唔係，你咪問啦吓，係真係問啦。唔係，我想問咧，即係啱啱你都有講到就哦，你有個港隊嘅師姐啦。咁其實我都聽得出就係可能成個團隊賽，你哋其他嘅隊友都會有少少壓力啊。即係喺你唔會想影響到人嘅時候，咁你嗰陣時你同其他隊友嗰個心態上面，即係可以點樣 handle 到嗰種壓力咧？係我嗰陣因為已經比賽啦，咁因為第一個出場嗰個唔係我，第一個出場係港隊嗰個師姐，跟住你見到佢打得好勁啦，咁我因為我係排第3個嘅，跟住之後咧到第2個咧嗰個人打咧，我就 sorry 我冇理佢啦，但係我反而我第一下我係記住咗我個師姐係點樣打咯。跟住第二我就係留意對手佢哋嘅風格係乜嘢，即係我當我 mark，即係當我有策略性咁樣去記得呢啲嘅嘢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咁我自己試一次先，因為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奧運啊，即係我諗張又唔可以講嘅，即係可能佢哋都係一樣嘅，佢通常頭幾劍咧佢係試對手佢嗰個即係走法，佢嘅劍即係因為有啲人手腳同腳長咧，咁你嘅打法可能有啲唔同嘅，咁我都一樣，咁我覺得我就會偷望我對面嗰個對手嗰人嘅身高啊、手啊，光明正大嘅，其實咁樣望佢，咁我就會估計咯。咁當我有呢啲資料準備得好嘅時候，其實我會冇咁大壓力，因為我另外一方面我都同自己講，盡咗力，我對得住自己。我其實我都覺得我同樣對得住佢咯，因為其實嗰陣講緊佢係 Form 6，我唔知 Form 2定 Form 3大佬，即係我覺得我盡咗力就應該 OK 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到我真係上場打嘅時候，即係師姐都有同我講，佢話你唔好咁大壓力，佢話你做翻你自己就得咁樣。其實佢講完呢一句之後咧，我上場咧真係冇咁緊張，係啊，我真係冇咁緊張，因為我會覺得哇，即係佢唔覺得我係一個負累。佢呢個鼓勵係好緊要喺你上場之前。係啊，跟住之後我係反而我係打得越嚟越穩咯，即係可能第一場我打唔係好穩嘅，但係之後我唔記得咗係15分滿分定10分滿分，我唔記得啦。咁總之就係追到去中間嘅時候，我真係好似張家朗咁樣噶，喺後期就贏翻噶咁樣。嗰下哇，你知唔知？我係嗌到全場體育館都聽到我把聲。當我贏嗰1分嗰一秒咧，哇咁樣，跟住個師姐都好開心咁樣，跟住我都好開心咁樣啦。即係嗰下係，我覺得贏。係啦，即係好似愛欣所講，你贏唔係個重點，贏對手唔係重點，個重點係你大家一齊分享嗰個喜悅啦。即係我覺得呢個係都會令到我冇咁大壓力咯。即係師姐嘅鼓勵，再加我自己嘅準備咁樣咯。係啊，咁所以我覺得運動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好解壓嘅，即係一個方法嚟嘅。因為當我讀書好大壓力嘅時候咧，我每次打劍咧，我就急得大力啲嘅，即係對手我個 friend 都知嘅咁樣。我哋兩個人嘅虐待大家嘅方法就係咁樣。因為有時候玩劍擊你係會瘀嘅咁樣，因為會吉噶嘛。有時候我都我哋會就會嗌咯，跟住成個操場都有我哋啲聲咧，嘟咁樣咯，係啦，係咪唔播得㗎？嘟係嗰個分數嗰段，唔好意思，即係佢邊咁樣，因為佢會咁樣，即係我覺得係一個舒壓嘅時候，即係因為係你盡情
好似隻馬咁樣盡情喺草地上面奔跑，即係嗰種感覺，真係唔係即係嗰種感覺係好唔係，飄逸我覺得係嘅。每次你咧練完之後咧，咪成身汗嘅，然後沖嗰個涼真係最係爽，真係好臭，但係係好爽。係同埋我覺得嘅係，即係我覺得獎項嗰樣嘢，係一個記錄咯，就係你每次望到嗰塊牌就會諗起嗰個回憶。咁因為我嗰陣咧都係打，咁年年咧都係入唔到，即係好難入。雖然已經係打地區賽啦，所以唔知。跟住嗰年係咁啱入8強，入到4強，跟住嗰一日仲要打嗰日係平安夜，跟住就攞獎，跟住就好開心啊！嗰樣嘢係啊，就係一個真係好好嘅聖誕禮物去記住。咁但係咧好搞笑嘅，學界係通常由甲組，跟住乙組，跟住丙組先打。咁所以你越高方嘅時候，其實你同你班人相處嘅時間係會少咗，因為你要讀書啦，同埋佢個比賽期如果前咗嘅時候，其實你練嘅時間少咗嘅話，你相處都會少咗。咁但係就係靠就越少時間嘅時候，你就會更加珍惜嗰個關係，嗰個 bonding。咁點樣同大家？其實佢某程度都會即係你讀書可能都有班人同你一齊咯。咁樣我就覺得呢樣嘢好珍貴。我自己覺得運動對於我嚟講係即係獎項真係撇除啦，咁但係我自己好中意就係同嗰班隊友嘅相處，即係無論係練波或者可能真係打，或者可能平時隨時喺條街啲街場玩下都好，就會覺得好放鬆，即係好似嗰刻就會拋低晒所有無論可能讀書嘅學業或者可能返工做嘢嘅壓力就會擺低晒，即係嗰刻就會專注喺嗰個運動度，我覺得幾爽嘅，係啊，即係每次咧就算好大壓力都好咧，可能射咗幾下籃之後就會覺得好似冇咗唔開心嘅，即係我唔知你哋做運動嗰刻有冇嗰個感覺，就會好爽咯，係。都係類似頭先咁多位嘅情況啦，都係做運動都對我嚟講都係一種舒壓嚟嘅，因為前幾年我都有去打泰拳，咁有時對住我沙包係咁，我當個沙包可能係一啲 freelance 做 project 嘅同學啊，part time 上司啊，或者係其他上我就咁樣打落去，咁可能未必去解決到即係嗰個問題仲喺度，但係起碼處理咗自己嘅情緒先。因為而家有句說話就係先處理情緒後處理事情。咁我起碼嗰刻我真係將啲情緒戒走晒先，咁然後再睇下件事點樣發先，咪再處理下咯。都係一個幾好嘅發泄渠道嚟嘅。對於我哋都市人嚟講，我諗呢個提示都真係幾好，因為真係我諗無論一定係運動嘅，即係我覺得只要揾到一樣嘢係而你可以發泄到自己情緒或者關注到自己情緒嘅話，我諗可能對於聽緊嘅觀眾嚟講都係比較必要嘅嘢。係啊，有時都希望咧，即係更加多嘅香港人啦，唔好話淨係奧運嗰4年一次世界盃或者一塊其他世界嘅賽事嗰一期，即係興咗運動潮或者香港出咗幾個攞獎牌嘅運動員先至去做運動，都希望大家將個運動形成一個叫做 general 嘅風氣去傳晒俾所有嘅香港人，就覺得做運動真係一個愛自己啊，或者去識更加多嘅朋友嘅一個非常好嘅渠道嚟嘅。同埋都希望有時有啲即係網上邊有啲嘅網民係有少少面，就可能望到一啲人去奧運比賽或者一份咩比賽都好，就係講留言講咗句話，即係我落場我做得好過你啊，你點會咁做㗎？我希望佢哋都俾翻少少尊重個運動員，畢竟個運動員好似我哋頭先講咁多嘢啦，我哋都係有做體能啊，即係練 skills 睇片同隊友夾 even 係要做運動心理輔導，要做好多嘢先至可以有嗰個成績出嚟。尤其是而家係香港係一個比較資源冇咁多嘅地方，我希望大家即係佢打得好打得差都好，都希望去換個角度。俾即係叫做諗翻，其實佢哋真係好辛苦，付出咗好多，甚至可能有啲人嘅叫收入都其實有少少緊絀嘅情況之下，佢都願意去投身呢一個嘅項目，去為香港爭取成績，為自己去突破自己。我都希望佢哋會 respect 有付出嘅運動員，無論佢哋係有即係叫實際獎牌冇或者個成績一般都好，其實
佢哋都係好值得 respect 嘅。係。所以我諗咧，聽緊嘅朋友仔都可以有一個 concept，就係即係我覺得對自己或者可能對你哋身邊嘅人，即係可能 even 隊友，甚至可能對其他嘅人，即係當自己係一條橡筋，即係我覺得唔需要拉得自己太緊，或者對任何人嘅要求唔需要拉得太緊，因為對自己或者對其他人都係一種辛苦咯。係啊，咁所以係咯，咁啊希望大家可以除咗運動之外，都會揾到一樣你哋可以宣洩到或者發洩到情緒嘅嘢啦。咁如果你哋有其他嘢都想去揾其他人傾偈嘅話，都可以去揾一同樹窿，係啦，咁就係啦。好，我只交翻俾傑比。好，咁我哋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咁都希望你哋去 subscribe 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都 follow 翻我哋嘅 Instagram OneToomTree 同埋 OneToomTV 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